我哋再回顧一下案發現場，呢個就係案中嘅受害者。我成卷紙巾就係咁樣逐步咁俾呢個兇手還查。你睇個兇手，仲要唔面對鏡頭喎，硬係唔關佢事咁喎。下一個受害者就係呢條繩啦。嗱，就算辦案人員嚟到，佢都係唔放過佢㗎。哇！你睇佢幾咁兇殘，受害者都要還擊先得。嘿，